唔知而家等安排。啊？好遠哦，好遠啊！你俾我得啦，你俾我得咗，你介紹好名，我想食到先啊，食到先啊，係啊，唔夠到佢點嘅，點到咩？Ini nyama kami隨便點，我代走啦呢張。呢邊仲有張，嗰度仲有一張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個加落嘅係啦，冇錯啦。本嚟就唔好咁啊，唔好客氣，一家人真係唔好客氣。開心啊！今日多人啊！今日多人啊！開心。擺地下，講地下得，擺地下，講地下得。影。做啲人車嗰啲品牌，得唔會自己嚟講，我哋一做啲全部變咗呢啲係全部嗰啲下一輩嗰啲啦。全部下一輩啦，嗱呢啲下一輩噶啦，我都做阿公啦，我都嗨，我都阿公啦，耶！佢睇到兩個哥哥打交，食嗰兩個賣緊呢兩套
埋去玩。8月初啊，8月初冇問題。你話去咪去咯。去咪食咗嘢就係啦。咁好咯。自由行啦，嗰啲啊，嗰啲唔揀啊。梗係坐飛機去啦，佢就唔使錢嘅，佢坐飛機唔使錢。我哋要錢㗎。我哋有錢嘅，要錢我打折啊嘛。我就可以只係去咧就兩個度邊可以知啊，好似太辛苦啦，好似太辛苦啦。你唔去重慶咧，你去到重慶嘅張部車要掉喺重慶市郊區度，嗰啲路啊，你唔識㗎。你嗰啲路你點識行？其實唔好買嘢喺重慶，開導航都開唔準，個導航開唔準。係啊，嗰啲路啊，全部4、5、6層嘅路，點開啊？你一路玩上去。嗱，嗰啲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到啊？會山嗰度路啊，會山嗰度路啊，前面呢就上嗰啲呢就最要得，到而家仲問喺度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咦，啱啱嚟食啲點目標我啱先睇啊，翻桂山你知唔知？得㗎啦，桂山喺路邊見到就係㗎啦，見到有㗎。我聽過嘛，好試下嘅。得啦，你食唔到啊！嗱，啱先就攬住你。貓名廿四嘅喺度攬住你。下次啊，下次等你兩公婆。快㗎啦，係啊，我得閒嘅。你抽個時間，你兩公婆都掟佢上嚟，我媽去同阿表哥細傾下，有啲事。嚟，車嚟啦，車到時啦，而家人多。7月，而家未得。係啊，屋企後到車啊，嘢啊，唔得因為。交代清楚，知道嘅。我媽又點樣都唔使得㗎。我媽係日後做啊，我公嘅人又唔做啊，我都唔搞得。呢度有事啊嘛，屋企。講㗎，咦，而家你講得搞啦，哎呀，我又唔係講。下次。得啦，我哋有時間就翻，而家唔得閒啦，方便咧。講女仔啊，終於抽身你嚟，搞唔得閒咯。好啦 ，OK。一路順風嚇。係 ，OK。得。下次做咧就嚟嚇。喺車後。時間啊太多，夠要準時搭半天嘅後。阿弟，你就跟阿太做冇嘢喎，偏偏做冇那意思。我嗰陣十條字睇呀，嗰陣要啊，佢喺那個櫃桶處，你要呢些水㗎，我自己家四歲廣州嘅5號是嗰間5號半會櫃。係啊。我聽唔到啦呢個，呢個我聽唔到啦。好啦，上車。你細姑啊，個女啊，可以翻嚟都唔好學你。啊，隻牛咁啊！我聽到有隻牛咁嘅，其他聽唔到，我聽到隻牛。講啊你。我哋聽到個牛咁啊，其他聽唔到啦。小友嚇，保重身體嚇。大家多多保重啊！保重身體。係啊，多啲嘢咯。多多保重，係喎，係㗎，多多保重，下一次再見。
大家長壽啲，咪有機會多啲見咯，係咪先？冇錯啦。咁你表哥年年翻嚟見。係。係咁啊！得，你哋好，大家都平安啊！多謝晒啊！好啦，